，3、2、1，Go！ 好靚啊！玩得。分別後啦，25秒。哇 ！OK， 夠鐘，keep it up to 3、2、1，Go！ Full tail river。哇！分。Go! Oh my god！ 係啊，20秒。哦。3、2，好嘛？加油！3、2、1，Go！ 時間嚟到20秒。呢個 backside 277。好，40、2、1，OK， 呢度攞埋。3、2、1，Go！ 後面有個速度，哇！體操選手。5、4、3，佢嗰個 back feel 咧真係好勁啊！ OK， 3、2、1，Go！ 30秒停1 ，OK， 呢個係思朗嘅好嘅啊！時間上咧，可能玩唔到最後一個。3、2、1，Go！ 放曬，一個喺個 A 邊度打咗。2、1，OK， 夠鐘。5、4、2、1，OK， 夠鐘。佢表現咧真係唔錯啊！3、2、1，Go！ 呢個7得唔容易啊，邊台？OK， 唔該晒啦，就係請尊寶啊，咁啊一如既往咧，開始前咧佢都會啊拉一拉筋先。咁啊第一個咧，我估計咧都係 back flip 啊，應該係。好，咁如果你 OK 咧，就舉一舉手示意。好，如果你可以咧，就舉一舉手。3、2、1，Go！ 體操啊，全紅嬋咁樣，咁喺個單邊落翻嚟啦，呢啲對佢輕鬆啦。哇，360 out 咁啊 ，technical trick 都識嘅，除咗 powerful move 嘅之外。哇，時間嚟到25秒啊！好，收聲，希望我冇講錯，咁啊稍佢先，已經個 power move 啦。OK， 真係很厲害啊！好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兩個 run 咧就完晒啦，咁啊Scooter 嘅 final 咧都完啦，咁啊呢個時間咧就交俾我哋嘅裁判啦，咁啊好好地咁樣揀出我哋嘅冠軍啊 ！OK， 咁啊孫生們咧可以休息，而家咧我哋會有個頒獎禮㗎。我操！炸了！牛逼！015，我做到了！牛逼！我做到了！可以。九龍滑板啦，送出啲禮物啦，咁啊仲有我哋嘅，咁啊我諗冠軍咧，大家咧都知道佢係邊個㗎啦，邊個會贏㗎啦，咁啊有個 back flip 又係 perfect one 嘅，就係陳尊寶。
知名歸。要多謝你哋嘅演出啦，多謝你哋嘅比賽。好，跟住咧就輪到我哋嘅滑板頒獎啦，滑板頒獎啦，咁啊。